假如你架車咧有呢種聲音咧，極有可能你嘅半軸係有問題嘅。好似呢架凌志咁樣咧，舊年咧我哋幫佢做咗全車翻新，噴咗我哋連信嘅王牌項目就係幻彩珍珠藍嘅。半軸異響咧就有3種情況嘅。咁啊，我哋呢架凌志咧，佢咧就係因為佢嘅防塵套嗰度老化做漏油，咁我哋幫佢換咗個防塵套就得啦。咁如果係有啲咧長期你都漏油，你冇發現或者唔理佢，佢有可能令到呢個半軸同埋呢個頭龍嗰個間隙過大啊！本身咧其實人哋啱啱好可以裝上去嘅，咁佢間隙過大咧，可能分分鐘可以花幾千蚊換半軸。咁仲有啲更加嚴重嘅咧，就有可能會成個半軸頭龍呢度會甩出嚟。咁樣我哋行駛過程中咧就會有安全隱患啦。咁我哋平時接好多啲交通事故車嘅話，都試過半軸嗰度甩出嚟嘅。我哋去做常規保養嘅時候咧，建議我哋師傅幫你做個底膽檢查，可能少少一個防塵套就可以減少以後有好多大嘅損傷同埋大嘅整車費用。